咁今日咧，我想食少少甜嘢，我哋都嚟呢度買啦。咁香港人應該幾中意食啊 ，Johnny 就一般般啦。我記得我好耐之前食過喺芭提雅食過，咁但係呢轉咧，我今日應該主線會長留喺酒店㗎，咁所以買少少嘢翻去食下都可以嘅。咁等緊整個過程，我就會拍俾大家睇嘅。1蚊。所以咧，我自己就講咧，如果住喺呢條街都幾好嘅，有嘢食，有生果，有七仔啦，就令到我而家咧15、16緊，究竟會唔會再住多個月啦？不過都係個問題，如果可以平啲租就可以啦。但係都幾難傾得成，我覺得唔會話因為我住得耐咧就傾得成，因為點解咧？我住緊嗰度咧，而家好多人咧都係好似我咁樣從事網上工作，我見到。咁不過咧，佢哋就唔係好似我咁樣拍 YouTube，佢哋真係網上工作，同埋有啲係學生嚟嘅。咁所以變相咧，如果鬥住長時間嚟睇嘅話咧，呢一招就應該打動唔到人哋會幫我哋減租啊！唉，咁不過我而家一個人喺外面生活咧，個 budget 又唔係好多咧，我就要諗辦法點樣去用得其所啊，善用佢咁啊會好啲咯，唔可以話係太過大花，唔同我以前咧嚟泰國1個月係玩盡佢啊嘛。咁如果嗰陣時我拍片咧，個畫面會好好多。而家拍咧就地道啲咯，即係街坊多啲嘅感覺咯。不過呢個咧老闆咧，佢個樣都好細個，我感覺上佢可能10幾歲啊。咁不過呢一帶咧，佢好多鋪頭都係因為屋企人係老闆嚟嘅，咁啲仔女就幫手咯，可能準備繼承家業咁樣嘅情況。咁呢個嘅狀態有好有唔好啊！唔知觀眾嘅你又點睇咧？咁啊，我哋唔好講埋啲衰嘢啦，我哋講翻正經嘢先啦。而家咧，阿哥仔個手法真係都好犀利下喎。講真，佢應該都唔係好大個。咦？會加招嘅咩？原來唔通我指咗嗰個係會加招嘅？我都唔知添。咁希望我哋嗰個好食啊！因為我指咧指最頂最貴嗰個，佢最貴都係30匹咋。你如果喺香港買咧，應該都我感覺上好貴㗎。以前未有呢啲嘢嘅時候咧，咁而家開始有啲地方開咗，咁一定係隔咗一個岸咧，隔咗個國家嘅嘢食，一定係特別貴啲嘅。咁我而家就變相食啲最地道嘅嘢食啦，同埋一個好真實嘅畫面，你見唔到啊？呢條街咧。我都講一講啦，呢條街平時就係好多學生會喺度搭啲公共嘅車翻去自己個地方度啦。咁通常5點打後咧就會係爆㗎啦，呢個位好多學生嘅。咁今日 Johnny 嚟晏咗少少啦，咁所以嗰個墟冚嘅畫面大家睇唔到。好啦，咁嘢咧我哋就買咗啦，我哋而家就係翻去啦。其實咧，我而家呢間喺我左手邊嘅鋪頭咧，我都想試下嘅。因為前排咧，好耐之前咧，你咪見到啲明星嚟呢度拍飲食節目嘅，咁我覺得呢間嘢都幾出名下。正所謂而家咧，我可能準備離開呢條街，但係呢條街嘅好多鋪頭咧，我都未試過，咁所以就令到我有啲唔係咁捨得啦。因為你知道，如果我去到一個新嘅地方咧，一嚟重新適應啦，二嚟咧就係咧未必咁好嘅契機會有咁多嘢食喺附近啊。咁再加上呢條街行去尾嘅時候咧，10分鐘嘅位置咧，就會有一個海鮮放題。咁我哋之後咧都會揾機會去食下。咁我前日我已經問咗㗎啦，飲酒39匹，齋食海鮮299。咁所以哇，真係抵到爛。唉，咁所以變相而家咁多嘢未食嘅時候咧，就會令到 Johnny 有啲唔係咁想離開條街啦，或者可能爭取多1個月嘅時間留喺呢度會好啲，係咪啊？觀眾，你覺得值唔值啊？因為如果我離開咗呢條街嘅話咧，就變相可能難啲會遇到咁嘅人情味同埋附近嘅嘢食咯。你睇下我呢條街，根本係好多嘢食嘅。其實
咁我哋真係翻到去先講啦，因為嚟到呢段路嘅開始呢 Johnny 都想做個少少思緒嘅整頓，然之後呢，翻到去就再同大家完埋我哋今日嘅第20日去，又係一個實習。咁呢度 Johnny 都可以去講一講啦。就雖然我哋而家嘅人數唔係咁多啊，但係都真心嘅，有你哋嘅相伴咧，會令到我嘅人生咧會變得不一樣。亦都因為你哋嘅出現，先令到我呢個嘅節目去到做到20集，我都仍然有呢個嘅動力。少少煽情啊！咁我哋真係翻到上去見啦，我哋。